Hello， 大家好，我係 Jerry。咁近排咧我就收到好多 message 啦，就好多人咧就想我做一啲探店嘅 video 嘅，所以今次我就想做一個簡單 video 啦，快速咁樣分享一下啦。平時我會去開啲咩店、咩地方嗰度食嘢嘅。今日呢個 video 咧就會集中喺太子同埋旺角。好啦，咁而家出去啦。好啦，咁而家嚟到太子花園街呢邊啦。咁呢邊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小食店嘅。咁呢度啦，唯一一間咧我最常去嘅啦，就係呢個16座車仔麵。好啦，咁16座車仔麵啦，我推薦就係啦，豬大腸、豬手、咖喱魷魚、咖喱麵筋、金沙青。好啦，咁呢條街啦就仲有好多其他嘢食嘅，不過我去開啦就係16座嗰間為主，咁其他啲都影俾大家睇。西餐、米線、咖喱肉、紅橋都 OK 嘅，我屋企人成日都嚟呢間食嘅，咁就都係食西餐為主，正宗就唔係正宗噶啦，個味道 OK 嘅。嗱，其他呢啲我冇講嗰啲我就可能食過，唔算話好特別、好突出嗰啲。咁呢啲我就全部都唔講噶啦。喺呢個太子道西同埋呢個花園街交界，呢間啦我就會推薦大家去試嘅名寶石餐廳。名寶石餐廳就係啲舊式嘅港式西餐嚟㗎，咁做啲扒啲質量各方面都 OK 嘅。咁呢間咧我就建議大家去試肉眼扒、西冷扒嗰啲都可以嘅。對比鐵板牛扒啦，我就更加推薦啦呢間俾大家嘅。咁嘢食方面咧，我都唔多講啦，大部分都 OK 嘅，有食過嘅。嗱，咁呢間餐廳咧，我就唔會入去拍噶啦，大家咧就可以去翻 Data Ma 啦個頻道嗰度啦去睇，佢咧就已經做過呢個名寶石餐廳噶啦。咁嚟到太子 C2出口出嚟，行出嚟啦就會到砵蘭街。咁砵蘭街呢度落去啦，都有好多間嘢食嘅。咁一直行右邊啦，就會有永合爐飯店嘅。呢間燒豬 OK 嘅，推薦大家去試，上個電視有各方面噶啦。咁呢度都有寫明啲燒豬出爐嘅時間嘅。OK， 我就影啲嘢食啦。OK， 唔該你啊。咁啲店鋪就唔算大嘅，不過啲燒豬就一流嘅。嗱，好啦，記住啦，如果要食燒豬就嚟呢度。好，繼續沿路走落去。嗱，沿途一直行落嚟，嚟到呢個運動場道，志記海鮮飯店大排檔嚟嘅 ，OK 嘅，可以食。佢哋嘅招牌啦就係糯米飯，其他大排檔有嘅嘢啦，佢哋都已經有晒㗎啦。佢哋呢啲都係比較舊式嘅大排檔餐廳，就係夜晚先開嘅。咁如果大家想食啦，太子站北出口啦就 OK 噶啦，北出口啦，嗰邊一直去，一直落啦，左邊咧就會有一間雲吞麵嘅，上個電視好似係呢個10碗，唔知叫10碗定10咩，我一間過去睇睇。前面直落啦，去到底轉左啦，就會有一間燒味店嘅，咁我就一間會去嗰度拍噶啦。咁依家先去雲吞麵店先。咁呢個之前做雲吞麵視頻嘅時候都已經食過噶啦。咁呢間就出名食雲吞麵嘅，咁我就食過啦。對比過之下，我覺得還 OK 啦，唔差嘅，好食嘅。不過就仲有好食啲嘅，我覺得。好啦，咁沿住 D 出口啦，就嚟到界限街嘅，就係似留香啦。咁依間咧就專係食燒味嘅，叉燒啊嗰啲啊全部都 OK 嘅。大部分燒味啲水準咧亦都比較穩定嘅。不過燒豬嘅話咧，我就會食翻啦頭先介紹嗰間嘅。嗱，大家可以自己睇下啲價錢。周潤發啦，間間都有啦，基本上間間都見到佢。嗱，咁似留香咧，我就唔會詳細介紹噶啦，大家可以去翻 Data Ma 嗰個 channel 嗰度睇。咁如果大家喺太子附近啦，想食一啲好食嘅燒味啦，咁呢間咧我都推薦大家去嘅。咁似留香隔離啦，就有一間餃店嘅，呢間咧就專食餃子嘅 ，OK 啦，不過不失。久唔久啦，有時啦食悶咗其他嘢啦，都會嚟呢度食一食餃子嘅，還可以啦，唔差，個湯 OK 嘅。太子呢邊嘅大埔道裕泰牛雜，咁多間牛雜啦，我係最中意食呢間嘅。亦都推薦大家啦過嚟試下嘅，係真係有啲上癮嘅食到，我都經常啦開車啦走翻嚟呢度食嘅。咁啦喺上面街啦，都仲有一間啦，又係做牛雜嘅，不過嗰間我就唔介紹啦，冇呢間好食嘅。咁我推薦大家啦嚟呢間。如果冇記錯啦，嗰間係舊啲嘅，不過我試過啦就唔及呢間好食嘅。呢間咧就全部都係新鮮牛雜啊嗰啲去做嘅。嗱，大家可以自己睇下個餐牌。唔會，我就咁拍一下走噶啦。拍10零秒走噶啦，嗱牛雜啦，大家要食啦就嚟依間，100%OK 嘅。OK， 拍完裕泰牛雜啦，咁依家啦就去對面，不如我行翻入邊，你睇下揾角度拍嘢有時幾難。你哋又投翻個幣，點翻個讚俾我啦！冒住生命危險企出馬路去拍，相信好多人都唔會陌生噶啦。天冇運啦，而家就裝修過啦。咁呢間咧就飲茶嘅，絕對 OK，點心絕對 OK，咁我就都會喺度買嘅。尤其是疫情嘅時候啦，
我哋好多地方都去唔到啦，咁我就專門啦嚟呢度啦買點心嘅。大家可以自己睇下點心啲價錢。基本上蝦餃、燒賣啊嗰啲啊，全部都 OK 嘅咯。酥皮焗叉燒包啊呢啲啊都係推薦嘅。基本上全部嘢都 OK 嘅。大家如果未試過啦，就一定要嚟試。而家裝修過啦，就靚好多嘅比之前。我諗啊，Data 媽啦都應該做過嘅，大家啦就可以去翻佢個神州穿梭個頻道嗰度啦，去睇翻詳細嘅美食介紹嘅。今次個 video 啊唔會好詳細，因為啦已經好多人拍過啦，好多店，所以我倒不如話就分享俾你哋聽啦。有啲咩我中意食，有啲咩我唔中意食啊，咁啊最好嘅。嚟到呢度啦，就係呢個通菜街同埋呢個竹街嘅交界。咁呢度咧就會有間北京同仁堂嘅，咁北京同仁堂隔離啦就有一間金華冰室，日日都好多人啦喺度買菠蘿包嘅，推薦大家過嚟啦，就試下佢哋啲包嘅。大家啦就可以睇下個餐牌。想嘆下下午茶，食個包，飲杯奶茶啦，可以嚟呢間鐵板世家嘅，呢間 OK 嘅，我食過都2、3次噶啦，都係咁啦，不過不失。兩個餐牌俾你哋望下。咁喺西洋菜南街偉信對面就有呢個花園餐廳同埋帝美牛扒喺隔離呢個門口入嘅上2樓嘅。咁呢兩間啦都係鐵板牛扒噶啦。咁我都係嗰句啦，呢啲港式鐵板餐廳啦，間間都係差唔多噶啦。咁我就唔會話特別話要求要食邊間啊定係點嘅。隔離啦就帝美牛扒嘅，可以睇睇餐牌。好啦，咁我喺呢度都講一講啦。我就做鐵板牛扒 video 嗰時啦，嗰段時間啦，我就去咗啦超多呢啲咁嘅鐵板扒餐廳嘅，包括帝美、花園、名寶石、金鳳、森美等等呢啲餐廳全部都去過啦。咁如果咁多間入邊咧，我覺得咧最好咧就係名寶石，不過名寶石啦就唔會有呢個鐵板俾你嘅。另外喺西環嗰邊啦，森美餐廳啦都 OK 嘅，嗰間咧係好食嘅。咁我建議大家啦就試下佢森美汁啊嗰啲嘅。不過森美唯一唔好咧就係個餐廳啦個環境咧就比較殘舊嘅。咁其他嗰啲好似金鳳啊、帝美啊、花園呢啲啊，全部間間都差唔多噶啦，冇乜分別。即係我建議大家啦就唔使專登啦去排隊啦去食嘅。你想食啦有位咪入去咯。咁而家就喺旺角東站新世紀廣場呢度。好啦，咁呢個商場咧就有好多唔同嘢食嘅。其實基本上全部都係嗰啲大牌餐廳嚟㗎啦，即係我哋成日見到喺香港嗰啲連鎖店嘅。咁呢個商場咧，除咗我平時買下嘢之外啦，基本上咧我都唔會喺呢度食飯㗎啦，因為我真係覺得呢度啲嘢都係麻麻，同埋冇乜特別，所以啦呢個商場我就唔推薦啦。不過如果大家要買嘢啊，呢個商場咧就最好㗎啦。好啦，咁喺新世紀啦，沿住個行人天橋啦行到嚟旺角。咁咧就嚟到旺角街市熟食中心嘅3樓啦，咁咧就推薦大家啦，妹記粥品嗰度試一試啲港式粥啦。咁另外如果想買臘腸啦，街市門口呢度啦，呢間臘腸咧都 OK 㗎。咁至於味道係點啦，我就唔知啦，冇食過。不過我知啦，佢就係出名嘅。通菜街呢邊咧就有間18座狗仔粉嘅，咁咧招牌咧就肯定係佢哋個狗仔粉同埋火鴨翅啦。有米其林推薦嘅，不過我咧就好少食嘅，我又覺得普普通通。咁痛風人士啦，同埋會容易上火嘅人啦，我就建議大家啦就注意一啲啦，因為呢啲碗仔翅同埋狗仔粉啦都係長時間煲住嘅。咁呢間嘢我就冇乜特別推薦，我食過，不過就食完就上晒火，喉嚨痛，跟住我就冇再食過狗仔粉啦。通菜街角位呢度就2間街頭小食嘅，咁我咧就去開啦左邊呢間嘅。咁大家要食啲牛雜啊、魚蛋燒賣啊，呢度都全部都有㗎啦。OK， 冇問題。咁大家要食牛雜嗰啲啦，就可以過嚟呢度啦。好啦，咁而家啦就嚟到呢個旺角對面就係先達啊。咁我喺先達對面啊，依家廣潤美食，依間就3餸飯嚟嘅。咁每逢落班嗰啲時間啦，依間嘢啦都爆晒棚嘅。咁依間嘢啦，價錢啦係好平嘅，香港啲3餸飯係非常之抵嘅。不過就我食完1次之後就冇下次啦，因為就真係好鹹好鹹，猶如一個洗腎餐咁樣。跟住到女人街左手邊啦，就有一間食羊肉粉嘅，不過環境衞生咧就差少少，味道咧就好好嘅。咁大家自己衡量下啦，要唔要嚟食？羊鞭湯啊、羊眼、羊腦啊、羊羔丸啊、羊肉啊、羊肉串啊，乜都有噶啦。咁我通常食啲羊肉粉嘅，咁呢間咧我就推薦啦，中意食羊肉粉嘅人啦過嚟。
條女人街啦，啲嘢食啦，我就淨係去依間啫，其他基本上都唔去噶啦。因為呢度附近啲店啦，嗰啲嘢食啊、品質啊，都係參差不齊，所以我其他店都好少去食噶啦。依家我都食過噶啦，就食一次冇下次。好啦，咁嚟到女人街啦，七仔隔離啦，就有間公和堂嘅。咁呢間公和堂啦，就我細個啦，成日過嚟呢度飲嘅。通常係食下龜苓膏啊，飲下呢個五花茶啊。嗱，大家如果有興趣啦，都可以啦，過嚟試一試嘅。攞個五花茶俾我凍㗎啦，凍㗎啦。哇！熱死我件褸都。諗住啦，一行咧就可以由太子行到尖沙咀。咁拍咗3個鐘啦，我而家先嚟到旺角。主要頭先太子嗰度行錯路，行咗去牛雜嗰度啊，索性拍埋佢，嗰度啊比較遠咯。到神街呢度咧就有間叫八公嘅，咁八公咧主要都係食啱香港啲街頭小食嗰啲嘅，咁我都有嚟呢度食過幾次嘅 ，OK 嘅。呢間嘢有個好處啦，就係啦，佢都有少少位啦，俾大家坐低嘅，咁就唔使企喺街度啦，食住啦，企到咁攰嘅。好啦，咁而家嚟到旺角啦，我就喺西洋菜南街對住呢個撈撈麵百味。咁呢間嘢啦，早幾個月啦，我就試過嚟㗎啦。咁就好多人都成日叫我做呢個撈撈麵，咁我就老實講啦，我就唔做。我之前食過啦，就鹹唔到碌地，我就唔係好想再食。好啦，咁去到後面呢條小食街嗰度，咁第一間咧就有威威小食，出名咧就係臭豆腐。嗱，佢個招牌臭豆腐啦，東張西望之前咧就介紹過㗎啦。我自己就冇食過嘅，咁呢間我就唔會講㗎啦。咁呢度有間墨魚丸嘅，呢間 OK 嘅，咁我之前都試過一次啦，就唔錯嘅。不過時間咧就等得比較耐。咁肥姐小食店就唔使多講啦，食凍滷水嘅，相信好多人都試過啦，推薦大家嚟試。煲仔榮記依間唔差嘅，我試過嘅 ，OK 嘅，食煲仔飯嘅。明華餅家咁呢間就 OK 嘅啲包，依間係12蚊3件嘅，咁大家可以睇睇。咁呢度有啲腸仔包，呢啲就係旺角嘅老餅店啦。咁推薦大家都可以試一下，如果經過。翻到嚟啦，呢個視頻咧就差唔多噶啦。今次咧我就淨係集中喺太子同埋旺角區啦。大家會發現啦，我其實咧冇乜點介紹啦嗰啲食肆嘅，因為講真啦，我自己就好少喺旺角區嗰邊食嘢嘅，因為二泊車以來啦，啲人都特別多嘅，同埋好多唔同嘅店鋪啲美食啊、質素啊都係參差不齊嘅，所以我自己咧就比較少喺旺角區嗰度食嘅。下個 video 咧就應該會係油麻地同埋佐敦，有機會連埋尖沙咀一齊嘅。咁到時下個 video 見啦，多謝觀看，拜拜。